而家又係我微微煮食時間。今日我煮嘅係茄子煮鮮腐竹，材料有茄子1條、鮮腐竹1包，汁料有蠔油。首先我哋將茄子切開一段段，然後用清水浸住，用紙巾蓋上，防止它生鏽。燒熱個鑊，落啲油，先煎嗰個鮮腐竹。鮮腐竹我哋煎完一邊，再煎一邊，先至金黃嘅時候，在它稍涼嘅時候，用鉸剪剪開4件，關火用圓鑊，加多少少油，放好茄子之後，我哋才開火。開火之後用中火煎至煮起滾，就蓋上鑊蓋，用慢火慢慢煎，慢慢煮，煮到佢軟身嘅時候，我哋就將佢較返中火，煮至微焦黃、微金黃。微金黃嘅時候，我哋就將佢盛起。盛起嘅時候，我哋就係用返個關火，用嗰個鑊煮蠔油汁。蠔油汁有蠔油3/4湯羹，鹽少少，糖少少。我哋可以蓋上鑊蓋煮，煮到佢加入適量清水。加入清水之後，我哋煮到佢適量滾起嘅時候，我哋就加入茄子於底，鮮腐竹於面，蓋上鑊蓋，待它煮一陣。我哋揭開鑊蓋，讓佢收汁，收完汁就煮好啦。呢個茄子煮鮮腐竹不但不肥膩，而且清清淡淡。我哋食得多肉類嘅時候，不妨試下呢個鮮腐竹煮茄子啊，味道都幾好㗎。大家有興趣試下啦，拜拜。